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和田紙料，題材係如意吉祥。前面係挑咗隻大笨象，大象個頭啦，個鼻呢度捲起，掕住一條靈芝咁樣，掕住一條。呢個係你嘅耳啊，呢個後面，淨主要係做個頭啊，耳仔個部位。呢度有個大嘅如意靈芝嗰啲嘢咯，靈芝嗰啲嘢。毛孔啊，淨係留到呢度。呢度呢，當其時為咗，因為佢有打少少桃花，我諗住撳落去呢，睇下會唔會多啲桃花，但係令人失望。呢度就係因為裂啊，做咗個山啊山。呢度有個山嘅位置咯，咁呢啲係做啲雲啊，整咗少少嗰啲裂咯，濕水俾大家睇。嗱，就係咁，呢度本來冇咗毛孔嘅，但係呢，我發覺第時我懷疑我會咁樣做咯。係啊，冇咗毛孔，反而好似幾靚。嗰時做咗冇毛孔呢，主要係其實呢度仲有少少粉紅色嘅。呢度又係諗住呢度撳低啲，見睇深啲嘅桃花玉啊嘛，即係粉紅色嘅，但係冇啊，只係淺淺地。呢度俾啲皮色遮住咗，唔明顯咯，真係咁。係啊，本來諗住係桃花玉，呢次過癮啊咁啊，點知仲係其實有嘅，不過淺淺地講嚟都冇意思。但係大笨象好得意，非常喜愛。